好，多謝大家嚟欣賞部電影啦。咁我哋今日好榮幸，亦都有機會可以同咁多位觀眾可以交流下。咁所以都好好奇啊！我哋都好好奇你哋，譬如睇完呢部電影有咩感想？如果你哋有啲感想嘅，可以舉手同我哋交流下。咁我哋都可以有一啲少少嘅禮品可以送翻俾你哋嘅。中唔中意我哋部戲啊？中意，多謝。有冇話邊場戲啊？我啱啱睇完好有印象啊，或者有冇邊位角色係特別喜歡嘅？有冇啊？睇唔明啊？冇啊，係嘛？黑色意粉。黑色意粉睇唔明啊？唔係啊。哦，佢中意黑色意粉。哦，中意黑色意粉。哦，黑色意粉係。黑色意粉，燒下。我嗰陣時候係咁嘅，因為嗰陣時候有中意帶小朋友去食啦，佢哋話好中意食黑色意粉啲小朋友，咁所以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小朋友會玩嘅嘢。咁你知又有啲地方啲汽水俾你自由斟噶嘛，咁啊龍捲風斟到亂晒，咁又好好飲，咁但係又唔覺得好好飲。咁啊又話黑哥我真係飲咗㗎。係我知啊，我知你真係話飲咗。咁你咁又有得即係揾個黑哥，梗係揾佢食啲黑嘢啦。好靚，係啦，咁先推動到呢樣，邊有特別？黑色意粉啊！黑色意粉幾有趣啊！因為呢套戲咧，黑哥飾演嘅泰哥嘅角色，佢係比較沉穩啲嘅，即係比較好多嘢都要收住嚟做，咁就變咗可能又唔可以話炒熱嘅氣氛，係有時喺呢三個人嘅關係之中，要帶動一啲推動前進，就可能要由花姐嚟做，或者花姐指使老爺嚟做，所以變得我呢個角色可能就要比較活潑啲嘅。咁我自己前幾日第一次睇首映，我都有啲意外。原來我講嘢嘅速度或者係啲語錯可以咁快嘅，好爽快嘅。係啊，因為我平時可能慣咗比較拖住你講嘢，或者自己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嘢咁。唔係你而家講得好快啊！係咪好似幾好啊！要俾啲力咯，即係唔好咁懶咯個人，即係要好用力咁樣諗住我下一句要講咩，唔可以太過放輕鬆咯。但係咁講起啫，嗰一場戲其實嗰場戲本身我哋寫嘅時候係冇遇到係類似係花姐你其實係好似係戲弄緊黑哥嘅。嗰場戲係唔係咁寫，其實係你做出嚟嘅。但係做完出嚟，我發覺嗰個感覺好好，因為你好似其實係戲弄緊佢，你已經有某種。佢本來唔係老爺想整蠱阿泰哥嘅咩？佢本身佢哋寫嘅時候咧，就唔係佢哋兩個有某種默契，即係話佢想，即係佢本質上佢想食黑色意粉係真係佢想食嘅，但係而家出嚟嘅效果咧係佢專登想整你嘅。咁呢個我哋發覺剪出嚟嗰個感覺好特別，就好似特別睇到你同阿老爺嗰種兩個人關係，咁又戲弄到佢，咁所以剪咗出嚟覺得幾好，就用咗。我都幾中意嗰場戲。因為呢場戲都算係為數不多係比較輕鬆啲，唔使太過諗下出邊嘅世界啊，又或者係更加對於即係譬如話花姐對於自己嘅未來，或者係可能會唔會有機會係同泰哥有發展咧嗰種希望嘅一場戲咯，比較輕鬆啲溫馨啲嘅氛圍。係，同埋嗰場有光猛啲。光猛啲係。我唯一嘅一場光猛，好 colourful。唯一嗰場唔使噴水咯。哦，好。有冇冷親啊？場場都都黐立立咁。係啊。咁我哋係咪有可以影相嘅？哦，係。